YTV 今年已經成立第5年，由李仲華老師同埋高年級嘅同學負責。每逢星期五嘅午膳時間就會播出由同學製作嘅片段。而 YTV 就位於119室，入面有一大一細嘅錄影廠，而且仲有化妝間。相信未必個個同學都會入過 YTV 嘅辦公室，但希望可以透過影片去欣賞同了解一下 YT 室裏邊嘅設備啦。歡迎大家收睇 YTV 有嘢你睇，我係6B 班嘅楊玲心。好榮幸我哋可以請到新一屆嘅學生會主席6B 班嘅余文星作為我哋嘅嘉賓主持。大家好。係喎，主席，你近排有冇睇電視啊？近排升咗中六咧，冇時間睇電視啦。我話俾你聽啦，呢排咧好多報道咧都報道關於高錕得到諾貝爾獎嘅消息。咁你知唔知諾貝爾獎同高錕係咩嚟㗎？唔知啊，都係。咁不如我一齊去片啦。高錕係光纖之父。唔知。佢係物理學家。原來唔少同學都唔知道高錕係邊個嚟喎，不如話俾大家聽啦。其實高錕呢就係光纖之父，佢一早就喺1966年嘅時候成功提出以折射率高嘅玻璃管代替銅線作為傳送嘅媒介。976年咧就成功地咧研製咗第一套光纖嘅通訊系統啦。好彩有佢咋，如果唔係，我哋仲用緊56K 上網啊！係咯，我哋都係而家都係要靠光纖先可以嚟到用寬頻上網咋。係咯，講咗咁耐高錕，不如講下咩係光纖啦。呢個咁深奧嘅問題，梗係由我哋嘅物理老師林純元為我哋解答啦。我哋一齊去片啦。其實就簡單嚟講呢，我後邊呢一盤呢都已經叫做係屬於光纖嘅一種嚟嘅。基本上呢，光呢喺物質入邊傳播嘅時候呢，有啲物質佢係傳唔到，有啲物質佢傳到。咁如果係譬如話透明嘅嘢，佢都會大家都知道傳到光噶啦。但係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會沿住呢一啲咁樣嘅嘢咧轉彎。高錕講嘅咧就最主要就係、其實光線沿住呢啲咁樣嘅透明物質傳播咧，呢個我哋喺物理學咧最基本咧叫做傳外反射。相信大家睇完光纖嘅片之後，都會對光纖有一定嘅認識啦。講咗咁耐啦，不如講下其他話題啊。好啊，你想講咩話題呢？校園吸毒嘅問題日益嚴重啊！青少年吸毒啦、藏毒同埋販賣毒品咧都有上升嘅趨勢，時不時咧都會見到咧啲學生吸毒咧嘅新聞上報嘅，所以希望大家識得同毒品 say no。咁今日嘅節目嚟到尾聲啦，我哋好榮幸好多謝我哋嘅新一屆主席余文星同學可以為我哋擔任我哋嘅嘉賓主持，多謝晒你。咁我哋記住下個時間同樣收睇我哋嘅 YTV， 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各位同學午安，歡迎收睇 TCY 頻道，我係你哋今日嘅新聞報導員6B 班麥芳婷。第一則新聞係我哋邀請咗我哋新任嘅彭校長講下對我哋同學今年嘅期望以及一啲鼓勵嘅説話，大家不如一齊睇下片先啦。咁其實我咧都會有一個嘅好好嘅消息俾大家知道咧。咁我哋咧喺上個星期咧，我哋收到我哋學校嗰個增值嗰個數據啊。咁我哋會睇到咧，今年即係啱啱過咗年度嗰個同學咧，嗰個嘅增值咧係比以往嘅同學係高嘅，甚至有一啲嘅科目咧係嗰個增值咧係比我哋咧即係同區嘅中學或者係我哋差唔多係即係同 banding 嘅中學咧嗰個增值為高嘅。咁即是話咧，其實我哋學校嘅學生咧，其實唔係做唔到嘅，係做得到嘅。只要你哋咧肯努力、肯認真咁樣學習咧，就一定做得到嘅。咁我希望咧同學喺呢一度咧就即係能夠盡最後嘅努力嘅衝刺啦。咁就我預祝各位同學咧，你哋嗰個公開試嗰個成績咧係有一個理想嘅成績嘅。下個星期係我哋同學上學期嘅統測，我哋邀請咗一啲嘅老師為我哋同學講一啲鼓勵説話，不如大家一齊睇下老師講啲乜嘢。咁首先大家應該知道啦，咁上學期嘅期中測驗就到啦。咁而且中5、中7同學咧，亦都忙於應付佢嘅公開試。咁我喺度咧就希望各位同學就好好分配時間啦。咁自己平時上堂專心啊，放學俾心機做功課，甚至補習之外咧，咁可以作息定時啦，同埋留意翻自己嘅運動量啊，同埋個自己嘅閒餘生活。各位同學俾心機讀書，努力啲啊！我哋全校老師都會支持你哋㗎。
前一排我哋舉行咗同心結力抗毒大行動，不如我哋一齊回顧一下當日同學一齊參與呢一個活動嘅情形啊！為咗讓同學更加認識我哋小食部，我哋特意拍咗一個小食部嘅特輯，不如大家一齊去睇下。你去邊啊？小食部啊！小食部，你知唔知有咩啱食咧？不如等我帶你追擊一下啦！太過熱氣，太過熱氣。係啊，自助飛啊，珍珠空飯嗰扎咧，嗰啲套餐啊嗰啲咧，整個麥當勞翻嚟都唔錯。唔係麥當勞熱氣，有乜龜苓膏啊、五花茶啊嗰啲，會顧全學生嘅健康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同學就覺得小食部有啲小食咧就比較熱氣，咁我哋有冇小食部有冇啲解決嘅方法咧？我哋有啲飲品啊，菊花茶啊，竹蔗茅根啊，有啲川貝雪耳啊，嗰啲都係清熱嘅。同埋我哋都有啲唔熱氣嘅嘢啊，燒賣啊、蒸嗰啲食品都有噶嘛，我哋可以食其他嘢咯。同埋我哋炸嘢唔係好多嘅，有少嘅，盡量都少我哋。今年乖咗好多，今年比舊年啊好咗好多啦，已經就好有進步啦，繼續努力，好開心啊！有啲滿足啦，因為平時態度唔係咁好，俾人咁樣讚法，還可以啦。不過如果你能夠將個態度改好翻少少，應該 OK 嘅。今日嘅新聞報導完畢，下次再收睇我哋 TCY 頻道啦，拜拜。你而家睇緊嘅係？你而家睇緊嘅係？而家睇緊嘅係？嘅係 Focus。睇緊嘅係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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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cus。哎呀，就嚟要投學生會啦，點算啊？哎呀，我都唔知啊。想知投邊個？梗係投我哋 Focus 啦。咁你哋有咩活動啊？睇下。2A 班輝輝同學寫俾星星同學嘅一段對話。其實我中意咗你好耐啦。如果可以喺我哋呢份感情上面加個期限嘅話，我相信一定係1萬年。靚妹，知唔知邊個係閃避奧運冠軍啊？悲しみの向こう岸に支持 Focus， 支持 Focus， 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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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支持 Focus。係我哋每一個閣員，每一個我哋內閣嘅成員，每一嘅心血嚟嘅。我想喺度多謝我嘅內閣所有嘅同學，一點一滴咁積翻嘢，呢個係我哋全個內閣嘅成就嚟嘅。
如果可以喺我哋呢份感情上面加個期限嘅話，我相信一定係1萬。咁我哋就想藉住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點解會想搞呢個學生會啦。咁就以我自己個人為例，我喺龍星中學都讀咗，今年第6年啦。同學啦、老師啦同埋學校都對我好好。咁我就想藉住呢個機會，為大家服務，對我哋內部都有初步嘅了解同認識啦。咁我就而家希望藉住呢個PowerPoint嚟令到你對我哋嘅政綱啦、活動啦、福利同埋服務咧，嚟有更加深入嘅了解嘅。呢個學生會辦公室對我哋同學在座每一個同學有咩實質嘅利益咧？反映緊年入面咧，可能服務有好多問題啦，或者好多題佢就問咧，佢有幾多成晚啦，可以爭取到2日唔使集隊。我哋所能去向校方爭取，希望答到你嘅問題。我哋搞呢個學生會最初嘅理念咧，就係希望想各位同學有一個開開心心嘅校園生活啦，同埋令到全校同學都有提升佢哋嘅歸屬感嘅。好望角 ，focus， 好望角，好望角，好望角 ，focus，focus， 好望角 ，focus。真係非常之多謝每一位老師、同學同埋我內閣嘅成員。